今日要講嘅故事叫我嚟幫你打開吧。唔甘心，真係好唔甘心啊！我想食朱古力，但係呢個包裝袋太難打開啦。咦，嘿，呀，我嘔啊，好煩啊！打唔開啊！我太細個啦，啲力都唔夠大，打唔開呢個包裝袋啊！冇辦法啦，搵媽咪幫我打開啦。媽咪，幫我打開呢一個啊！嗱，呢個時候應該講乜嘢啊？啊？哦，多謝媽咪。唔使多謝。真係唔甘心喎，我都想好似媽咪咁，錫一聲就將啲嘢打開晒啊！睇嚟大人都有打唔開嘅時候噃。等聽日或者後日，我再長大一啲啲，咁就咩都可以打得開啦。自己嘅嘢又好，大家嘅嘢又好，我都想幫手打開晒佢。幫手開下啦，呢邊都唔該幫手開下啦。冇問題，小亮嚟幫你打開晒佢。好期待啊！好想快啲長大啊！等我再長大一啲啲，乾脆去做一個萬能開專家啦！就由我小亮嚟幫大家打開啦，夾埋我開到，太好啦！坑渠我開到，總算可以返屋企啦，化石都開到，好犀利啊！你個真係重大發現啊！賊仔走唔到，差人咪走。喂，扮鬼都嚇我唔到，一啲都唔得人驚嘅，動物走晒佬，政客都變成鹹濕佬，甚至連人哋屋企我都可以打開啊！連地球都俾我打開埋，犀利到你估唔到啊！咁誇張嘅？係咯，離晒譜啊！不過而家嘅我仲未可以開到咁多嘢，因為我太細個啦，有啲頸渴添，飲翻支果汁先得。係啦，爸爸今日喺屋企噃，搵爸爸幫我打開先。每次我搵爸爸幫手開嘢，爸爸都好開心、好高興嘅。爸爸，幫我將呢個打開啊！哦，好啊。爸爸，你係唔係好中意開嘢噶？呢個嘛都中意嘅，因為如果小亮大個咗啦，就咩都可以自己打開咯。到嗰陣時，小亮可能就唔再需要爸爸啦。爸爸呢，想喺小亮長大之前，同小亮一齊喺各種各樣嘅地方打開各種各樣嘅嘢。爸爸仲想，如果可以嘅話，將各種嘢打開嘅方法，一個一個咁，全部都教晒俾小亮，咁就更加好啦。但係我仲係太細咯噃，而家咩都打唔開啊！唔一定噶噃，咁樣啦，你將呢塊點心攞到去爸爸面前試下。咁樣？哦，哇！我將爸爸打開咗啊！